今日咧會介紹兩款耳環，嗰兩款耳環咧，我哋今次咧會做一個優惠價嘅，係10蚊一對，冇錯啊，係10蚊一對，大家快啲嚟搶購啦，係10蚊咋，只需要10蚊咋。嗱，有四葉草啦，同埋有心心嘅。咁其實咧呢兩對耳環咧，個好處就係話咧，佢款式比較簡單啦，容易襯啦，你着便服又得，譬如你翻工啊，有陣時需要去一啲街啊，咁你又唔想話做大到啲揼揼嘅時候，又想有少少襯托咧，呢啲係最好噶啦。最正一樣就係而家係10蚊咋，唔好講咁多10蚊咋，買翻幾對翻屋企，135同埋246配襯下都抵嘅，真係不得了啊！真係，因為咧佢咧呢度嗱，咁大家講開耳環咧，有啲客咧就會問我哋，其實平時咧應該點樣清潔個耳環咧會比較好啦。咁我就會建議大家買一啲好似呢一款嘅。有啲咧，你喺藥房已經有得賣㗎啦。佢寫住75%嘅化妝棉啦。咁你用之前啦，我示範一次俾你。嗱，用之前咧，咁我哋咧就撕開化妝棉，佢裏邊有一個咧就染咗75%酒精嘅棉啦。然之後咧，每一次都要，其實你用之前同埋用之後都要咁樣消毒咯。然之後咧就拆咗個耳環去先，係啦。嗱，我示範一邊俾大家睇啦。咁然之後咧就記得嗱，耳環咧你望到咧，佢由個有兩個位要注意嘅，呢一個位尾端同埋前端，我哋都要抹得乾乾淨淨啦。喺度轉圈，轉，你話轉5、6個圈先啦。好，然之後咧擺埋一邊，再抹個托。個托咧，好多人咧都會咧疏忽咗，冇抹到呢一邊嘅背後嗰邊。背後嗰邊其實都好污糟嘅，我哋咧可以咧。咁樣深入去抹下，戴完之後咧就應該攞支牙籤幫手去捽佢，即係吉入去嗰啲窿位啊嗰啲度，咁然之後咧就會抹得乾淨好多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嗱呢個位咧，我哋就會咁樣推一推佢，咁樣捽佢，係啦。Hello，大家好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咧，先至再佩戴翻咯。抹咁其實用之前，你耳仔嗰度咧，都要頭先咁啦，你抹一抹佢先，攞個75%火酒嘅酒精棉抹隻耳仔先，咁咧就可以預防到發炎啦，有細菌啊嗰啲咁嘅情況發生咯。好，心心呢款好靚，係啊，心心呢款好靚啊。不過我自己都好中意四葉草啊，呢個咧俾我感覺咧係好似比較容易襯啦，呢兩款，大家10蚊啫。嚟緊我哋都仲有唔同嘅優惠可以介紹俾大家嘅。咁每款咧都係大概得10對嘅啫，所以要買咧就要快啲啦。大家記得快啲嚟我哋網站下單同埋 like 我哋個網站啦。多謝大家。係啊，款式係好易襯啊，Tina 你講得冇錯啊，係啊，易襯到不得了啊！哪怕你着 T 恤牛仔褲又好，着返工衫都好，都可以襯到嘅呢兩對。快啲嚟買啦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